今日行街系列咧，就嚟到新蒲崗嘅。新蒲崗好多嘢食㗎，我都嚟過幾次嘅。咁但係咧就唔係咁順路，但係今日咧就有架巴士咧就可以嚟到呢度，咁喺度落啦。咁其實過一條天橋就係 Airside 嗰邊㗎啦。咁呢度咧新蒲崗舊區呢邊咧就好多嘢食嘅。眼見都啲租晒嗰啲鋪頭都冇話咩吉鋪喎。你可以行翻嚟呢個越秀廣場嗰度啦，再舊啲嘅，係啦。咁行入邊嗰啲街嗰度睇下有咩食。而家入咗嚟越秀商場，新蒲崗。好耐以前咧，我個 friend 喺度開畫室嘅，不過梗係撈唔掂啦，係啦。睇下而家變成點先？呢個上面有非法鋪。同上次紅磡廣場有揮咯，不過呢個新淨啲，啲冷氣涼啲，但係都係做熟客為主咯。咁靚嘅老人院出邊，唔係社區資訊，領支服務，好得意呢度。長者鄰舍中心，有美容院，有補習社啦，有雨傘店啦，有中醫啦，都有啲吉鋪嘅。修甲一定有啦，首飾。嘅公仔一定有，唔使擺人嘅都。上邊都應該冇乜嘢睇嘅啦，好啦，下低就係咁樣啦。佢呢度有咩海蜇啊、螺肉啊、中華沙律啊，我最中意食嘅。再睇下先嚇。